喂，又話影摸頭嘅，你一唔摸頭我就開始派膠喎。擦擦。喂，叉死你！我今晚仲叉撚死你！你真係當狗嘅。唔好叉死我得啦！唔好叉死。知唔知個男主角係點樣練舞啊？唔知吓練咩啊？佢見到女主角跳舞之後咧，悶喎。唔係佢同佢講，我都想加入呢個舞蹈社，但係我淨係識得非正指馬面，非正指馬面。GIF 嚟㗎。即係咧，佢屋企練舞咧係咁樣。我覺得自己好似都越嚟越識得跳舞啦。佢真係咁㗎？即係你肯定係咪太自由啊？我覺得你跳得好睇過佢。So free， 哇，好 free 啊！哇12月7號生日 party 報名中，報名拎喺資訊欄度，希望到時見到你啦！記得 subscribe 我啊！